爸爸嗰隻咧基孔肯雅熱蚊已經咧咬咗3個人啦，所以咧你要小心啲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總之你自己小心啦。如果有啲蚊咬你啦，你就撥走佢啦。你都識噶啦，我諗都唔使教你，你都識噶啦。咁啊，係啊，呢排都凍咗好多，而家都凍凍地㗎。食多啲嘢，知唔知啊？儲肥自己，肥嘟嘟咁就冇咁唔會話覺得好凍㗎啦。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聽日放假，聽日係重陽節，係啦，重陽節，我都會餵你㗎，準時餵你啊，小心。好啦，落去幫你斟水。點解成日聽到呢架咁嘅電單車聲嘅？好，落去斟水。